做咩？唔該晒嗱，咁寂寞啊唔使你嚟。等我睇你啊，係咯，陪下佢啊。打我冇得㗎啦！喂，我哋係幽冥教㗎。嚇，你係幽冥教嘅？咁你有冇呢個牌啊？光天化日，調戲良家婦女，未免太無賴啩？居然有人做嫁娘喎！好，我割咗你條脷，等你冇咁多嘢講啦。公子，放我佢哋啦。你哋仲唔走？你有咩事喺度？我哋幽冥教唔會放你嘅。哦，原來你哋4個就係幽冥教啊！哼，如果你早啲出聲，就已經升咗天啦。公子，佢哋無知，你懲戒咗佢哋就算啦。仲唔走？走！公子貴姓？我叫做藍公俊，小姐你呢？我叫上官玉鳳，喺東海嚟探親嘅。聽人哋講春秋國嘅萌心湖風景係最好嘅，所以順道嚟遊覽下啫嘛。哦，我都係同小姐一樣，為咗萌心湖嘅風景而嚟嘅。係咩？嗯。啊，既然係咁，我哋大家一齊觀光下。好啊，請。萌心亭。我家父家母早年就喺度認識嘅。唔怪之你對萌心亭咁有印象。藍公俊，你殺死咗咁多幽冥教嘅人，仲唔快啲走？走啦！咪住，有個老伯吩咐過我，話我殺一次幽冥教嘅人，就睇一次錦囊。而家我睇下錦囊先。藍公俊，
你做咩？坐低先啦。吓？咩事啊？唔知點解，我一睇到個錦囊，突然間失咗知覺，個心好似一把火燒咁。呢個咩嚟？哦，呢個係天字啦。啊，天子？你呢個人出手咁兇，係咪七殺唔得？我嚟問你，玉面神拳、夏侯劍同你有咩仇呢？請問兩位貴姓啊？我叫做夏侯璧。夏侯宇。哼，你哋兩個問人好似審犯咁，佢係七殺紅燈又好，唔係七殺紅燈又好，關你哋兩個咩事啊？起手！走。上官使者。